係蝦糊定係蛋頭啊？咁搞笑！雞脯咁大隻蝦，你都擺到落口咩？真是的。哦，好耐冇釣到你。我諗住咁近，乜鬼嘢掹？喂？呢條係絲臘定係？都係唔係幾識分，究竟係咪黃腳？喂，條咁細條，欣賞下你先，係咪黃腳啊？喂，好似係喎，係咪黃腳腩啊？睇個樣似啊！應該係啊，拜拜。啊！咩嚟㗎？又係咁樣拉斷喎，直情。哇！超大雞泡，原來係。唔好，俾大家見一見你先好唔好？哇，好重啊你，黐線！哇！即係啱啱應該係啊，唔係啊？喂，好重啊！拎唔到過嚟啊，大佬！哇！你哇重過咧，喂條光斷啊大佬！哇，有冇成斤啊？黐線肥雞，腳板雞泡，哇！黐線㗎你，頭先係咪你啊？你又真係搞笑嘅。我諗下點樣處理你先。我錯啦。我條線好短嘅啫噃。哇！黐線呢啲棚咁位，搞掂。哇！大個手板。
紀錄雞煲，點樣掟你翻去？你咁你黐線！哇！但係點解你？哦哦，變波啦！拜拜。哇！深水炸彈咁 feel。仲唔漏氣嘅？笑咗，拜。哦，真係 so funny 啊！你哋行緊腳板啊！哦，真係揾咁耐咧，都唔知揾乜，就喺隔離。鉗咧，你都幾大條。哇！打咗膝頭哥一下。